仲喺度諗緊方法點樣可以擴大你個潛在客戶名單？今日所介紹嘅 Social List 應該可以幫到你，佢能夠幫你喺唔同嘅 social level 裏邊同埋 Google Map 裏邊揾到你嘅潛在客戶嘅 email address， 令到你可以 cold mail 佢哋。Hello， 我係 Morris。如果中意我哋拍片去介紹一啲唔同嘅 software 嘅話，咁就記得撳個鐘仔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Thank you。好啦，咁 Social List 究竟係一樣咩工具咧？咁佢就係一個專業嘅 email 結載工具啦。佢能夠可以喺唔同嘅 social network 同埋 Google Maps 裏邊，可以幫你去搲到你一啲潛在客戶嘅 email address 翻嚟。咁你就可以好快速咁樣建立一個 email address 嘅 list 啦。咁然後你就即刻聯絡佢哋，去同佢 sell 佢哋，你有啲咩 product 啦咁樣。好啦，嚟到 Social List 嘅主頁啦。咁基本上大隻字佢都講緊㗎，佢能夠喺 Google Map 同埋 social media 上面去揾到你需要嘅 email address 啦。好啦，咁佢嘅 selling point 其中一樣嘢就係佢話佢嗰個彈出率係少過3%啦。咁佢話佢有一啲 protection 去防止你係被 block 啦。咁當然我係唔夠有嘅。好啦，咁最主要其實一樣嘢就係唔需要你識 coding，唔需要有 plugin，唔需要 crash 都可以用得到呢樣嘢，可以去揾到 email。咁你攞到 email翻嚟之後，咁你究竟其實我哋有咩用咧？咁你攞 email 嘅時候，最主要就係做呢樣嘢啦 ，cold email outreach 啦，就 send 一個 cold email。之前我有條片介紹嘅，咁就用埋 LeadForce 啦，都係揾 email 去做嘅。咁就呢個係另一個軟件去做呢樣嘢。好啦，能夠去揾到嘅 email address 咧，就分別有 Google Map 啦、Facebook 啦、Instagram、YouTube、Twitter、LinkedIn、TikTok 唔同平台都攞到嗰個 email 翻嚟啦。咁加埋而家嘅現在嘅呢一個價錢，如果 free trial 嘅100 contact 一個月啦，唔使錢；Pro 嘅59蚊一個月美金，咁就1萬個 contact 啦。Business 149美金，咁就10萬個 contact 一個月。好啦，咁下邊嗰啲就係嗰啲 review 啦，咁基本上就唔使睇啦。好啦，而家呢一刻今日拍片呢度仲做緊lifetime deal Absomon 嗰度，咁可以睇下而家佢做緊咩價錢。好啦，做緊69，但係已經extended access 啦，咁即係基本上如果你冇跟開冇參加嗰個 plan 叫 Absomon Plus 咧，咁基本上就已經過咗啦，咁就唯有睇翻佢而家一個月費嗰個啦。咁樣好啦，login 入去睇下先啦。咁樣呢個就係佢個 back end 啦。咁樣睇到啦，之前我哋係有試過唔同嘅方法去攞到嗰個 email 啦嘅其中一啲data。好啦，睇翻條 menu 先 ，menu 做得到佢所講嘅，可以喺個 Google Map 度揾到資料啦 ，Facebook、Instagram 靠 hashtag 啦 ，Instagram 靠 keyword 啦 ，LinkedIn 靠 keyword，Twitter keyword，Twitter 靠 followers，Twitter 用 following 嘅方法揾YouTube 裏邊嘅 keyword。TikTok， 除此之外，仲有呢一個去驗證你個 email 啦。咁當然我就用另一隻 software 去做email 驗證嘅，可以之後用其他片去介紹翻。好啦，我都留意翻一樣嘢就係，除咗 Google Map 之外，其他嘅嗰個揾 email 嘅都冇 location 嘅一個功能㗎。好啦，可以睇翻啦。如果用 Facebook 嚟揾嘅咧，佢 country 嘅 option 咧得幾個嘅啫 ，US、Canada、UK 咁樣，得呢幾個。咁如果好似係我香港嘅話，咁基本上就冇用嘅啦。我唯有喺 keyword 裏邊打中文 keyword 落去，令到佢，因為基本上你用繁體中文應該就係得台灣同香港人嘅啫，咁就會可以有效啲咁樣篩到我想揾嘅人係嘅香港人或者係台灣人啦。咁好啦，所以我多用其實都會用 Google Maps 啦。咁 Google Maps 咧，咁打 keyword 啦 ，keyword and then 乜嘢 location。咁樣，然後要幾多個 result 咧？100個 result、1000個 result，因為佢計 credit 嘅。咁我係7500個 credit 一個月，咁就一個 credit 就係一個 email 啦。咁樣好啦。如果你想唔要一啲係你之前出過嘅，已經 pre-rank 你會出一啲以前出過嘅 data 嘅時候，咁你可以 keep 翻喺度啦。咁每一個收0.5個 credit 啦，咁樣可以幫你驗證埋個 email 嘅有0.5啦。咁睇下需唔需要啦。咁相似類似嘅詞語嘅 search 嘅詞語可以揀翻啦。咁另外嘅係要求佢一定要去 scrap 個 email 咧，咁就會慢少少，因為佢會喺嗰個Google Map 裏邊揾到佢個 listing 啦，揾到 listing 即係如果佢有個網址，佢會走入個網址嗰度，然後喺佢個網度抄佢個
抄佢個 email 出嚟嘅。咁呢個就係我最常用 Google Mac 啦。咁但係我老實講，依刻冇辦法試俾你睇嘅，因為佢一抄咧，我自己試咗都半粒鐘以上嘅時間嘅。咁所以咧就直接跳啦。有我依幾日玩嘅 result 你俾你睇啦。好啦，例如我用寵物，我想揾啲寵物美容啦，寵物啦用 Google Map 呢個 platform 去揾啦。咁揾100個 result 啦，100個 result 翻嚟啦，咁搞掂咗噶啦已經。好啦，咁出嚟之後咧，佢可以揀 CSV 或者 SLS 啦咁樣，咁就可以試下睇下個 Excel 檔出嚟係點啦。好啦，嗱，老實講 email 佢唔係揾到好多嘅，係啦。佢呢啲你喺個 listing 裏邊，你一定揾到嘅嘢咧，就全部都齊嘅，即係佢嘅電話號碼、website、公司名、公司地址、咁坐標啦，咁就嗰個 rating 係幾多啦 ？Google Map 上面佢個 ID 係咩啦？我係 search 一欄乜嘢嘢嘅嘢啦。search 嘅種類Google Map 啦，地 location 係香港。好啦，但係咧 email 就真係唔多，你會睇到啦，100個 data 裏邊扣咗100個 credit 嘅咯，只不過揾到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個 data。OK， 出嚟個 result 就係約碼係咁樣啦。你會見到係100個 data 裏邊有20個 email 咁翻到嚟啦。咁當然係咪冇用啊？就唔會嘅。咁我會有其他嘅 software 可以再係經過，因為我已經有咗佢 website 啦嘛。我可以用佢個 domain 去再揾佢嘅 email address 嘅，咁呢個就係可以之後我有翻條片可以再拍下嗰隻 software 係點樣用。咁依家就 Socialite 就佢嘅功能就去到呢一個層次啦。好啦，除此之外可以睇多樣嘢。如果我唔係用 Google Map 咧，我用 Facebook 去揾寵物美容咧，就會睇到啲咩咧？好啦，呢個就係用 Facebook 啦。Facebook 揾咧就基本上好齊啦 ，email。呢個佢幾犀利嘅，佢能夠喺嗰個 Facebook 度真係抄到佢哋 email 出嚟，咁佢亦都會 show 到出嚟究竟佢喺邊一度，佢係因為 search 到啲乜嘢嘢而去揾到呢個 email address 啦，係啦。但係咧就真係要留意睇翻清楚啦，因為佢冇我係 search 寵物美容啦，咁但係我會見到有啲係即係唔係香港啦，即係頭先所講嘅話，好多時如果你係用繁體嘅多數香港、台灣，但係你見到咁嘅都會 search 到澳洲嘅，咁呢個要再望多次啦，嗰個 data 嗰度。好啦，呢個就成個 Socialite 裏邊佢可以幫你揾到翻嚟嘅資料啦。有冇用？咁就睇下你識唔識得再處理呢啲 data 啦。嚟緊我會再拍多幾條片去嘗試下講下，如果俾我攞到呢啲咁嘅 data 翻嚟嘅情況之下，我會點樣再去有效啲去處理？變成一個真係可以用得着、可以 contact 得到、可以係 cold mail outreach 到佢哋嘅一個資料。OK，今日講到咁多，係咁多，拜拜。